係啊，導演咁嚟啦！啱啱先喺隔離場嗰度借完票，即刻就嚟同大家見面啦！我哋再次俾掌聲，導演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！跟住有請黃子華、鄭秀文、盧振業、何啟華、楊思榮、譚詠謙、李心凌、人都同意嘅係鄧麗英，有請咁多位。好啦，歡迎晒咁多位。正所謂咧，今日咧我哋係為咗衝破1億而嚟嘅，我哋咧又繼續有喜訊啦。對比頭先上一場咧，我哋嘅票房已經累積嚟到9996萬，仲有4萬就破呢個。哇！咁啊，我哋交個時間俾導演同埋咁多位有啲咩感受同大家分享嘅，有請導演。感受係非常之緊張刺激嘅，因為我哋呢幾場全部都係喺 Element 戲院呢度做，係每一場咧都個數字慢慢一路跳升。咁啊，快啲要公佈一件事咧，就係歡哥講嘅嘢啦。長話短説啦，各位，而家咧只要去多4萬蚊咧，我就中伏應承咗，唔知點解應承請大家食魚蛋嘅。而家仲差4萬蚊，我哋就到1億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睇戲睇得開心之後，睇完就可以食魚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知道大家都好想食呢粒魚蛋㗎啦。為咗食呢粒魚蛋，你哋用100幾蚊去買飛係值得嘅。咁我都好期望。因為有 V 姐點甜醬俾你，我要頒定夠多甜醬。咁啊，我都等住見證，我都未試過個心情咁動盪啊！你借票啫，搞到心情咁動盪，都係第一次。好多謝大家，我繼續動盪下先。我本來想講，如果到咧請大家睇我演唱會，但係都唔得。好啊！1000幾蚊一張嗱，我冇講啊，我話想啫，即係個腦裏面想下就做啦。我哋咯，唔好亂想嘢。唔好啊，我冇想收翻危險，收翻呢啲念頭。但係如果夠嘅話，可唔可以請我哋睇？即係我哋冇問題。大家放心，我一陣間我哋入翻去，我會幫大家教育下佢 ，OK？ 唔好亂想嘢 ，OK？ 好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咁啊仲爭4萬啫，咁啊希望各位西安、重慶嘅朋友，然後尖東嘅朋友、香港嘅朋友，咁啊大家，哇！未死嘅，仲喺度㗎。係挖㗎，哇！真係擺車頭都得嘅喎，兩個。遠睇以為係我嚟㗎，原來係女嚟㗎。多謝。哇！哇！多謝你啊，畫嘅。唔好揸住行落嚟。俾大家。呢粒魚蛋抵啊！好抵請啦呢粒魚蛋。好。真係我以為我個 pose 連埋嗰件透視裝。係啊。V 嚟㗎。多謝。係。多謝大家，哇！而家我腎上腺素好高啊，都唔知講咩好。希望我哋一齊食魚蛋啦，係，多謝大家。好 ，thank you，小姐。係多謝大家今日參與呢個圓方1日遊，我見到好高漲啊！即係有啲橫幅啦，有啲標語啦，又有呢個素描啦。我覺得大家都即係一齊見證我哋衝破1億大關，好開心！多謝大家一齊玩1日。係，多謝晒大家，我哋爭少少嘅啫，睇嚟係勢在必行㗎啦，食魚蛋，係啊，咁我希望大家可以快啲破到1億，咁我就可以扮魚蛋，係啊 ，OK， 下一位。扮魚蛋點樣扮魚蛋啊？我琴日我打波嘅時候篤個魚蛋，咁今日我就無啦啦到風就話要有魚蛋檔，咁所以睇嚟係一定會發生嘅，就希望到時候魚蛋檔見，大家。好，多謝大家入場支持啊！咁啊，既然 A 市扮魚蛋嘅話，咁因為魚蛋唔可以淨係得一粒㗎嘛，咁我同你一齊扮。好，一齊下海。哇！大家想食蛋要點樣做啊？差一
陣睇完就可以轉頭出去門口有得買飛，但係除咗買飛之外，可以做定多啲運動咯，即係等自己可以食多幾粒魚蛋都唔會係咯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， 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咁難得，我哋不如就有請咁多位咧同咁多位現場觀眾影張合照啦，好冇？